各位觀眾早晨，歡迎收睇呢一節嘅天氣報告。我係謝威寶。喺維港鏡頭望出去咧，今朝早雲量咧都幾多下㗎。不過雲隙間咧都見到一啲陽光。而至於今朝早各區嘅氣温，普遍嚟講咧都大約係28度左右。而從大範圍嘅衛星影像，我哋可以見得到啊，覆蓋住華南沿岸嘅雲層咧就唔算太厚啦。咁所以我哋預計咧日間都見到一啲陽光㗎。不過與此同時咧，我哋可以見得到同低壓槽相關嘅一啲比較厚實嘅雲團咧，而家影響住華南嘅北部㗎。而至於今日嘅詳細天氣預測係大致多雲，有幾陣驟雨，日間部分時間有陽光同埋炎熱啊。市區嘅最高氣温咧大約係32度，新界咧係再高1-2度㗎。稍後局部地區有雷暴。而至於風方面係吹和緩嘅南至西南風。而嚟緊幾日嘅天氣咧，可以一齊嚟睇下電腦預報圖啊！我哋預計同低壓槽相關嘅一啲驟雨咧，會影響住華南沿岸㗎。但係去到呢個禮拜嘅後期咧，隨住受到高空反氣旋所影響啊，到期時啲驟雨咧會減少㗎。咁所以我哋展望啊，聽日咧同埋星期三咧係間中有驟雨，同有幾陣雷暴。而去到呢個禮拜後期咧，驟雨會逐漸減少㗎。而去接近週末嘅時候咧，會部分時間有陽光同埋炎熱。呢一節嘅天氣報告講到呢度，下次見。